休息一陣啦，翻嚟迎社潮流，去跑馬地睇設計，現代嘅元素同古典點樣融合呢？翻嚟節目時間，戶主一家三口住喺跑馬地1500尺嘅單位，要求古典風格為主，點樣融合現代嘅元素呢？用顏色去區分房間，效果又係點？呢個單位咧係一個實用面積1500尺啦，3房2套嘅單位。咁而屋主咧就有一家三口啦，主要咧都想成個整體咧就帶多啲古典嘅元素。咁但係因為始終小朋友仲細啦，嗰個味道太重啦，個古典味道，咁就會變咗令到間屋咧好似感覺上好 old school 啊。咁所以咧我哋都加插咗一啲嘅 modern 嘅元素咧，就形成一個 modern classic 嘅 design。一入屋咧，我哋玄關嘅位置嘅地台咧，咁我哋就用咗一個雲石咧，去用咗一個格仔嘅黑白咧，去做咗個配搭啦，亦都係比較做一啲嘅古典嘅設計咧，比較常見嘅。咁而至於大廳啊、房間嘅地板咧，咁我哋就用咗個比較帶深色少少嘅木地板咧，用咗個 V shape 嘅拼砌啦，就會更加可以加強到嗰個古典嘅味道。咁我哋用咗啲嘅花線嘅圍身啦，去做咗個特色牆。咁傳統嘅花線咧，通常咧就會可能更加比較複雜啦。咁甚至咧就會帶有多啲嘅雕花嘅線條。今次咧我哋做一個 modern classic 嘅 design 啦，啲線條方面咧，我哋都簡約化咗佢。咁但係因為如果太過簡約嘅時候咧，就怕嗰個古典嘅感覺唔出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其實喺挑選花線嘅時候咧，我哋都揀翻啲唔同高度啊，或者一啲紋路啊，比較唔同咧，去做咗個配搭。因為客飯廳嘅面積咧都比較大，咁所以咧我都想有一個位置咧就成為一個焦點啦。咁所以喺飯廳嘅位置咧，我哋就比較用一啲比較對比大嘅顏色嘅牆紙咧去做咗一個 design， 揀咗一個深色嘅湖水藍啦去做一個配搭。而前邊咧我就做咗一組餐桌櫃啦，胡桃木嘅顏色咧，咁啊比較帶翻一啲比較傳統嘅感覺啊。咁 sofa 後邊嘅牆身咧，因為原本嘅面積咧都比較上大嘅，想建議客人咧就掛翻一幅畫啦，咁可以做一個裝飾。咁但係因為原來客人咧都想有一啲嘅音響嘅設備啊，咁所以我哋就同佢一齊揀選咗一個帶有一個現代感嘅喇叭啦，咁就放喺個牆身度聽音樂之餘咧，亦都可以當係一個裝飾品。嚟到主人房啦，咁因為始終呢度都係一個睡眠區啦，咁所以我哋喺牆身啊，或者一啲佈置嘅顏色方面咧，我哋都用咗一啲大地嘅色系，咁例如啲深啡色啊，或者一啲嘅帶翻少少卡其色嘅系列，感覺上咧更加溫暖啦。咁而呢一間房咧，因為本身咧佢都有一個大型嘅 L 型窗，落地玻璃啦，咁其實個採光度咧就非常之充足嘅。咁但係因為而家我哋放個床個方位咧，床頭嘅感覺咧就唔會好整體，所以咧我就幫佢設計咗一個帶高身少少嘅弧形嘅床頭板啦，比較連貫啲啦，同埋比較上一致啲。咁而前邊我哋亦都再做咗一個滿布嘅床頭啦，帶翻啲燈光喺上邊啊，就會更加有啲層次感。主人套房咧，咁其實我哋都做咗一啲嘅間隔上個改動嘅。咁因為原本個主浴室咧，佢係一個 L 型，咁突出嘅部分咧就係原本係一個企缸嘅位置啦。咁而因為咧，我哋都想做一個衣帽間咧俾女主人，咁所以咧我哋就將呢一個企缸嘅位置就封咗佢，咁就變咗佢可以撥入翻去衣帽間。衣帽間咧，咁我哋個門咧，亦都設計咗係喺中間度入去啦。咁因為變咗咧，我就可以三邊咧都可以同佢做翻晒啲高身嘅儲物櫃、趟門啦。咁我哋都加插咗一隻特色嘅玻璃啦，帶翻啲嘅弧形嘅條紋嘅線條，咁令到咧個成個衣帽間嘅感覺都會帶翻啲通透感啦。咁亦都有啲自然光嘅可以入到呢間房間。咁雖然咧，我哋就設計咗一個衣帽間俾戶主啦，咁但係因為咧都覺得儲物量咧唔係太足夠啊，床尾嘅位置咧就有一埲牆，咁我哋就將佢拆咗之後咧，用個衣櫃咧就做咗一個間隔，咁一邊咧就係喺小朋友房啦，咁而另外一邊咧就喺主人房，各自咧都可以增加嘅收納空間。
小朋友房呢一邊咧，我就用咗一個森林嘅設計做咗一個主題。考慮到係男仔啦，就用咗啲藍色啊、灰色啊、綠色。咁而另外我都用咗就帶翻鮮豔少少嘅一個黃色咧，咁就令到可以咧有翻大啲嘅對比。同時呢啲顏色咧就會比較上long last 啲啦，咁變咗佢哋第日大個咧都唔會話覺得好似過時。咁呢一間房咧個樓底因為都比較高啦，咁我就分開咗咧上下兩部分。咁因為通常做嘅咧都會係上邊係床啦，下邊係做櫃嘅。咁但係因為今次咧小朋友都比較上細啊，考慮到佢個安全嘅問題啦，咁所以咧我就將床咧就放咗喺下邊嘅位置。咁上方個位置咧我就設計咗一個活動區啦。咁如果有朋友嚟嘅時候咧，咁佢哋亦都可以喺上面咧一齊玩。而側跟嘅位置咧我就做咗一個懸空嘅書台，坐喺度畫下畫啊，寫下字啊，咁啊會多啲趣味。咁喺設計方面咧，我都加入咗好多細節啦，譬如喺衣櫃嘅手抽位咧，咁我哋都做咗啲比較特別嘅形態，望落去咧冇咁傳統啦，感覺上咧活潑啲。咁而另外一邊嘅衣櫃咧個趟門咧我都冇嘥到，咁就用咗一個黑板漆啦去做咗一個櫃門啦，咁變咗小朋友咧可以發揮多啲嘅創意。書房呢一邊咧就藍莓主咧就用比較多嘅，咁我根據翻佢嘅喜好啦，咁喺顏色方面咧都選擇咗一啲比較深色啲嘅系列配合翻，咁喺牆身咧亦都配合咗一啲嘅寶藍色嘅牆紙咧做咗一個配搭，感覺上咧就比較上穩重。藍莓主因為工作嘅需要啦，咁我都同佢設計咗一張比較大型啲嘅書台，咁而下方咧我哋亦都做咗一啲嘅活動嘅櫃桶啦，咁方便翻如果日後可能太太啊小朋友都想一齊做嘢嘅時候咧，拎開嗰個櫃桶，咁就可以大家一齊可以共用到啦。我就做咗一個大型嘅書櫃啦，咁啊伸延到門嘅側邊。咁都用咗一個深色啦嘅炭灰色啦去做咗一個主要嘅顏色啦。咁但係我哋喺中間個位置咧就用咗一啲嘅深色嘅木紋啦。咁因為木紋咧可以帶顯翻出一啲比較上有格調嘅感覺。咁呢個層板咧我就唔係好似傳統咁啦，做一個直線嘅線條啦。我就用咗一啲嘅弧形嘅線條咧，就可以增加翻多啲嘅設計感。